其實對而家咧，而家好多人啦，講真，香港都嚟咗好多新嘅移民啦嚇，即係講翻呢個話題啊，你點睇佢哋點樣樣容易融合我哋香港呢個環境啊？你有咩建議俾佢哋？我覺得而家嚟嗰啲人咧，其實大部分都係叻嘅人嚟嘅，即係老實講，即係當然兩班啦，係嘛？即係有啲真係以前傳統嗰啲嘢，但係如果叻嘅人咧，基本上佢好快會 get 到香港嗰個位置點樣，自己點樣企位咯。因為香港真係好係中國入邊一個真係好特別嘅一個地方。其實你當佢一個法租界咯，即係佢其實係即係上海法租界啫嘛，係嘛？即係曾經係好多唔同嘅人嚟到咁樣。咁我記得我好多朋友過嚟好快適應到啊。係啊，咁當然有啲人會，如果你嚟到係諗住威啊，嚟到諗住蝦人哋啊咁樣，咁梗係你會唔開心，因為香港人有一種特性，我覺得係呢個黃子華講到個核心精神出嚟，就係即係黃子華有喺最後嗰套佢嗰個唔係佢電影，佢嗰個嘢佢講即係面斥不雅。OK，係啊，面斥不雅咧，其實就係以前咧，我哋香港嗰啲茶餐廳掛咗喺牌嗰度，佢唔會叫你隨地吐痰。即係阿倪匡成日講咗個笑話噶嘛，佢話喺大陸睇到嗰啲佢話有啲人不要唔係請小文明吐痰，吐痰請向外吐，即係吐去車外邊。咁但係其實我哋通常動個牌咧就叫面斥不雅。呢個就係香港嘅核心精神，即係明知唔好搞人，唔好搞到人哋。係啊，即係自己執生。所以咧，其實咧，你見到其中一個最大嘅文化差異就係、我見到大陸啲朋友咧，喺無論佢幾有學識好，幾有錢好啦，佢對住嗰啲服務員啦，態度都係相比差嘅。係啊，即係呢個我覺得事實。我講喺大陸話喺大陸，但係而家香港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見到香港人咧對服務員特別好嘅。係嗰個忍咗佢嘅，除非佢好離譜，因為就忍啦。一係就開拖打，一係如果唔係咧，基本上咧就係通常忍咗佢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係面斥不雅，我哋知道佢嘅辛苦，所以我哋就忍咗佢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其實呢樣嘢，大陸啲朋友嚟到其實最唔慣呢樣嘢，就覺得點解你係服務員，點解個態度咁差？其實我哋咁多年，我哋40-50年，我哋就慣咗嘅就係大家一人讓一步啦，係嘛？即係咁樣咯。